迎你收聽啱啱網上電台，天馬行空準時開工，我係 MC Food 街中。你而家收聽嘅係麻甩老火湯。喺節目開始嘅時候，你講完你啲慢性嘢啦，係嘛？講完啦。好咁啊，你嗱每次咧，我睇第一條料咧，都會講一啲科技產品嘅。哦，唔係鹹濕嘢。唔係科技產品，但係今次講鹹濕嘢。咦好啊，我中唔係平時意。啲科技產品係唔係手機啊，就電腦啊或者遊戲嗰啲嘛，係咪先？今次咧呢個科技產品鹹濕嘢，咩嚟嘅咧？好簡單嘅啫， Hitachi。唔係 Hitachi。哦，唔係琴日講嗰隻男仔唔係嗰隻鬼講嗰啲嘢，唔係 Panasonic，唔係 Sharp，OK，唔好賣廣告啦。OK，總之咧係一個緊箍咒。喺波波羅咪，唔係個波波羅咪係月光寶盒嘅喎。點解你講有嘅？唔係咁，但係呢個其實唔係緊箍咒，佢唔會箍你，但係咧係專係克制一個人嘅，尤其是克制男人嘅。喂，點克制啫？咪好似狗嗰啲咧，鎖住條頸，跟住一塊好似會咁你咪用唔到咯。唔係好明。哇！真係星期五就咁樣入人一下，你真係唔係人嚟啊！仲入得咁早。我會反擊㗎。唔係，如果唔係出自佢口嘅話，我分分鐘唔會攞出嚟講。唔係啊！我嘅意思係仲但係佢突然指住自己條頸，好似勒住條頸，跟住我即刻，好自然啫。係啊，我呢係自然反應嘅，好明顯係唔係勒住頸噶啦，唔係勒住頸，係勒褲浪噶啦。佢喺度抄啲嘢講鼻梁啊。即係揾啲鼻梁嘅料出嚟啫，你老味啊真係。OK，跟住之後呢個其實呢個箍咧，我嚟做咩咧？嗱，貞操帶大家聽過啦，咩係貞操帶？啊，攞你命3000你又聽過啦。聽過。OK，咁咧呢個叫男性貞操帶 CB6000啊。哇，勁喎！係咩叫貞操帶啊？嗱，貞操帶咧女孩子用嘅，咁咧就其實係一條底褲咁嘅東西，但係咧底褲做咧佢係無論係皮做又好或者鋼，唔係即係金屬做都好，總之咧就係攞嚟鎖住個閪，哦，OK，係即係 block 住，重複多次。唔係嗰個法文版嚟嘅，係我係咩？鎖住個閪。但係咧，即係意思譯翻中文咧，即係意思咧，將女性嘅陰部就鎖住佢嘅意思，即係話即係擋住佢。你要咧有方法，即係一係用鎖匙啊，或者可能新科技唔知有冇密碼啊，或者指模啊，或者即係好似 Iron Man 條底褲咁樣。類似係啦，咁但係佢有咧就鎖住鎖匙窿，你要有鎖匙去開嘅。係啦，係重複一次個法文啊，拿破崙。鎖住個閪。好好啊！咁跟住咧就即係其實呢個目的咧就係咧為咗咧有兩種嘅，一係咧就個女仔自己自願，但係就唔好俾人搞；一係咧就個老公懲罰係啊鎖住個老婆就唔好佢俾佢出去俾人搞，或者出去搞人，係等等等等。即係其實最終目的都係唔好俾人搞。係啦，即係唔俾搞。係啦，除非你自己配咗條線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呢個男用貞操帶 CB6000咧就其實好搞笑，佢就只不過咧根據呢個男性嘅陽具用金屬做咗一個套啦，我咁講啦吓。金屬套。唔係係膠質啊，應該其實，但係好硬淨嘅膠質，硬膠，砰砰聲嘅硬膠。OK，咁跟住之後咧，同一道理，佢咧就將你呢個咕咕咧就鎖拿住。OK，咁你又有個鎖就插上去。點鎖咧？我真係好想知啊！真係。嗱，意思其實咧嗰條帶咧就點講咧？嗱，咕咕伸出嚟嗰個位啦，係啊，咁啊一個成冚啦，一 one piece 啦，一件過啦，成冚啦。OK，我用冚嘅。我唔知你用咩？阿心係中意用一抽同埋一塊咁啊！我覺得好散啊呢個感覺。文西中意用一撇啊！我會講一啖。咁你太累贅啦，所以冚好似有啲係好多。咁嗰冚咪一畝啊，不如好似田咁啊！一畝田啊！咁講畝，即係你伸出嚟講畝嘢咧。係啊，咁講畝嘢好多，就一塊過一畝過咁樣就套住佢啦。咁另外咧，佢有一個環狀嘅東西咧，就係啱啱好揼揼冚同嗰冚嘢咧。就結合。咁我使乜綁佢條腰咧？要嘅，咁梗係要啦。係咯，如果唔係我一掹佢就冇用。哪用咩？係啦，咁樣嘅。咁另外咧個鎖頭咧就係 between 嗰個環同埋嗰個伸出嚟嗰冚嘢中間咧，就好似啊平時我哋嗰啲 locker 鎖匙 locker 鎖咁樣啦，即係穿咗出嚟之後就塔過有個窿塔個鎖上去。哇！咁樣嘅。使唔使啊？咁咪好乸重。係，都幾乸重。嗱，重咧唔係一個問題。首先有兩樣嘢，佢咧。我第一樣嘢就擔心啊，究竟屙唔屙到豬豬咧，定係要解鎖先屙到豬豬咧？佢好細心啊，有個窿俾你嘅。啊，喺呢個菇頭位咧，係有個開口嘅。哦，咁但係你屙唔正嘅話咧，就入邊藏料咧就唔係佢個窿都係扭翻出嚟嘅。係啦，貴客自理啦。咁但係咧第二樣嘢就係話，就真係好大鑊，因為咧佢呢個冚嘢咧都幾大抽嘅。咁如果你平時着出街着喺褲度咧。
就好似你長期硬直咁樣嘅。我就係啱啱諗住問你呢樣嘢。係啊，因為好大抽啊。唔係啊，同埋有陣時咧，你明唔明啊？譬如我搭公車翻工嘅，人多啊嘛，朝頭早係咪先？一個唔覺意咁樣，可能行嘅時候，你知中間有條鐵柱噶嘛，崩咗，情何以堪？你諗下我話，砰咗一聲，隔離個個望住你咩料啊？唔係，即係揞住頭，哎呀！原來仲有得解救啊！唔係，但係仲有一樣嘢咧，仲更加大鑊就係話咧，如果咧 ，let's say 呢個咕咕兔呢個 CB6000係你老婆整俾你嘅，因為你成日出去緊，總之係俾人拍上去嘅話，咁佢如果真係咧心咧，如果一諗一嘢嘅話，你有生理反應嘅話，點線咧？係喎，咁咪掙大咗咯？唔係掙大問題，硬膠嚟喎，你點掙大佢啊？唔係，咁我咪好逼咯。但係個 shape 已經係微微向下彎，佢已經幫你即係固定咗你個形狀噶啦，係死啦你冇空間再去有生理反應。咁咪真係上咪好逼咯？哦，係咯，跟住你唔係，但係你明唔明啊？有一種感覺就係長期，即係你要向上，係但係佢不撳低你，斷撳低你嗰種感覺。咁死啦！咁以後都抬唔起頭見人啦。係啦，咁咧呢個價值咧，呢個 CB6000咧就其實價值咧6800蚊嘅台幣，咁即係大概除減翻2個零咯，減翻2個零咗。唔係嗰個 yen 嘅計算方法。嗰個 yen 咁啊，除4就即係1500幾蚊港幣，亦都係等於呢個即係200蚊加幣左右啦。哇！200蚊買條鐵底褲啊，唔好玩啦！唔係底褲，你當佢底褲咯，好啊，大佬。買條金剛棒咯，真係金剛棒啦。所以咧，但係好犀利喎，佢好時尚喎。嗱，有迷彩啦，有呢個花紋啦、木紋型啦。唔係 H&M 出，我唔戴。仲有金屬咧 metallic 嘅。係啊。咁你有咩用咧？咩啊？你又鎖住你唔俾曳咯，即係如果你係一個，我講啲花紋啊。咪最尾嗰個係咩金屬啊 ？metallic 嘅，咪metallic。去到嗰啲大型嗰啲廢車場嗰度有個大磁石嗰啲，你個會唔會舉起咗噶？膠嚟嘅倒上去，即係嗰個外面嗰度。扮嘢嘅啫。仲可以咧 customize 呢個花紋添。哇！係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一上網呢個 search 下呢個 CB6000嘅話咧，真係整翻個俾自己玩下。變象鼻都得喎。係啊，唔係講笑喎。係啊，你調轉戴咪得咯。又得喎。係啊，笠上我鼻度又得。係啊，得。